好，博士你好，又一個禮拜啦。係啊，好，我哋又傾下偈咯。吹下水啊！你快論啊！我睇 YouTube 咧，阿葉劉姐喊喎。唔好咁樣話人哋。我見到佢嗰幅圖整出嚟喎。嗰啲市場嗰啲亂搞嘅啫。而家總之有好多。都冇所謂嘅，個社會啊，言論自由，百花齊放咁咪，大家感到嗰個自由氣氛咪好咯。同埋今次立法啲議員好多都要 upload 條片上去話啊，我哋唔做㗎啦，70歲啦，回歸家庭㗎啦，點好多人都係 upload 條片上去話啊，我哋唔做㗎啦，咁喎呢個現象咧幾有趣喎。咁啊係啊，咁你工程咪新退咯，留翻俾後生上位都啱嘅。係咯。有啲新嘅思維，係咪？咁你會將人嗰啲咁嘅垃圾咁樣踎咁耐啊，無謂啦。幾好人工喎，係嘛？都。咁佢哋個都唔係志在嗰份人工嘅，咁多噱頭，好多計嘅嗰班友，行得上嗰啲害好多人先上到去嘅。你覺得變化好唔好啊？即係咁樣變會唔會？冇咩所謂，而家香港呢啲咁嘅大灣區文化，大家掂撚股咪一日咯，係嘛？真㗎，大家掂股冇痛苦啊！而家香港真係㗎，有飯係食，有糧係出，係咪？有糧就沖，有覺就瞓，有女就溝，有小三嘅包咁咪過一日咯。你喺大灣區文化係咁啊！即係過得一日得一日。係啊，4兩當1斤係咪？會係咁啊，冇所謂嘅。柴娃娃咁係嘛？細息唔對咪嗌你勒緊褲頭又過一日啦。唉！再冇嘢食嘅，拖撚咗隻狗食有一日。再冇嘅真係屋企偷咗隻狗有一日啦。即係咁樣諗法咪真係咁啊！佢少啲煩惱咯，好似你咁諗法。個社會係咁啊，你一定要接受。咁你可以自己搞你自己做，唔關你事啊嘛。係咯。你可以自己組織自己個生活圈子。咁樣諗都好嘅。唔係啊！你唔係咁樣諗，冇咁大壓力。係啊，冇咁大壓力。又唔關你事。係咯。佢好與唔好，佢錯與唔錯，佢有冇禮義廉恥都唔關你事㗎嘛。起碼唔使咁多牽掛。你又改唔到呢啲責任係政府嘅事嚟㗎嘛？政府都唔理，咁你市民你理嚟做咩？你冇權利。咪佢理咗咯，就係咁咯，就係咁行啦。唉，你嘥氣嚇，啱啱就口水學下唱歌㗎啦，唱2首粵曲嗰個咧就係。真係㗎，無謂嘥呢啲口水啊！嗰陣時好早講過啦，明朝當年佢冧檔啲又有啲咁嘅死因咁。仲有啲咩新聞啊？過癮啲啊！侵過稀土，你覺得點啊？稀土係濕碎啦，嗰啲我哋中國人啊威過威士忌啦。但係一出聲，全個世界都震咯。係咯，0.1%你用咗嗰個國家都要報。唔係你仲唔威啊？我哋幾威係嘛？但係我有一樣嘢疑問喎，巴基斯坦應該話鐵桿兄弟喎，點解佢又賣稀土俾美國咧？咁佢嗰個國家賣嘢俾邊個就冇所謂㗎嘛？你冇人唔中意國家賣嘢係嘛？賣土冇所謂啊，巴基斯坦有技術咩？咁佢冇啫，但係啲鬼都有嘅。咁佢嗰度人工又平，咁冇咩所謂嘅世界自然。你最好世界你唔好干擾佢，等佢自然運作。你個世界而家點解會唔開心咧？就有人干擾得太多啊嘛。你守住個社會法律，守住嗰個人嘅道德規範，有啲底線，咁咪等佢自然運作咯。咁你咪自在咯。我哋佛學最犀利咧就係關人撚事，獨善其身。化煩惱為菩提。唔係啊！我唔當你嗰啲煩惱係你煩，因為唔係我煩。因為你要明白啊，阿小姐，你睇呢啲人咧係煩惱，但喺一個角度睇咧，佢自己唔覺得煩惱嘅喎。佢自己覺得，佢唔係你當佢睇用煩惱，佢唔煩惱喎。佢好興奮喎，中間打柒個老婆，打個老公。俾人打過又過癮嘅喎，佢唔肯打佢啲客家婆屌你，咁瞓唔着嘅喎。唔係點你㗎？咁樣㗎？奇怪㗎，點解冇打我又冇鬧我咧？即係樂在其中。係啊，佢慣咗嘛。
哦，習慣成暴流啊！等於而家啲上海佬都係㗎。嗯。俾老婆屌到通街鬧啊！翻屋企洗底褲煮緊埋飯㗎嘛。又 OK。你問下上海婆幾多惡啊？你睇上海佬。你唔知嘅咩？通常上海嗰啲丈夫都比較係啊，太太打麻雀。仔出糧俾翻晒份糧，老婆咁啊，引以為榮啊！嚇！所以你唔可以用你個角度睇到世界。即係你話譬如話我哋睇到水識游水落去咁啊，仲好靚啊！我游海灘游水，你唔識游水，俾人推緊佢落水，你咪見得到水，咪驚浸死自己嚇。係咪啊？個人嗰個感受唔同啊嘛。所以呢個宇宙好奇怪嘅，點解不可思議咧？人哋見個山水咧係好舒服、好靚嘅。你見到個山水咧就思鄉嘅，好撚惆悵嘅。唔同啊嘛。人哋見個月光係好靚嘅。係嘛？你見緊個月光話低頭思故鄉啦，戇鳩嘅，你思嚟有撚用咩？你都去唔到故鄉。所以中國啲文化唔撚夠用㗎。令到啲人唔開心嘅中國文化，知唔知啊？所以變咗佢啲家長制咧，老豆要剪撚定個仔學佢，學撚完你最叻撚過你都係得係你啫，所以佢冇創新㗎。而家好多話早年好多外國留學生，中央政府咪請好多外國科學家入嚟嘅，又翻嚟又回歸又成大鑼大鼓㗎嘛，又撚到去箍撚咗鐵桶，呢樣唔做唔講得喎，呢樣唔得嘅，創條無環。你明唔明啊？同埋你個觀念仲唔知道個宇宙咧本身冇好壞嘅，好壞咧係你自己會諗出嚟。係，每個人唔同嘅。每個人都唔同嘅。係，因應你自己嘅。你好撚簡單，睇啲 SM 做我就知啦，打到撲街咁幾撚會開心。你睇見係好似虐待人。好恐怖嗰啲嗬。唔係你我明。你明唔明啊？但係有啲咁嘅觀眾喎，有啲又。係啊，所以你唔好用你個觀點去睇個世界啊，係好撚危險。有啲就施虐者。而家你嗰啲 KK 員。拉嗰班人翻去唔開心㗎，佢踎喺度有錢揾啊！一齊呃人嚇。係啊，佢習慣咗啦嘛，所以你作為嗰啲政治家，到而家我今日先接咗份文件，我而家話有咩諾貝爾獎啊、物理學家咩獎乜嘢，我乜撚嘢獎冇撚用。喺全個世界最缺乏就心靈嘅科學家。係。令到人知道自己個心靈咧正確或者唔正確，所以個佛學個八正道咧好重要。正念正見啊嘛。所以而家我哋要推廣翻正式嘅原始佛學出嚟。就希望啲人咧有個正念正見。如果唔係你歪曲咗啊，個世界亂啊嘛。啱唔啱啊？所以大家小心啊，小心。都係啊，心靈都係。係啊，心靈科學。病得最緊要呢樣嘢。而家冇啊，全世界缺乏。係啊，病啊，心病。係啊，心病。缺乏就係心靈科學家。冇錯。乜嘢科學家幫唔到個世界？係咪啊？好啊，再傾啦，好啊，拜拜。少少一嚿啦。